大家好啊，歡迎收睇攝錄，又係我 Andy 啊。咁啊，你見到我哋今日咧做呢個評測咁特別喺室內，點解咧？就因為我哋嘅攝影哥哥咧就話佢要需要冷氣啦。咁另外因為咧出邊咧有黑雨有3號風球，所以我哋咧就改為喺室內 studio 咧就做評測啦。咁喺我哋開始之前啦，不如我哋咧就介紹下 model 先啦。Hello， 大家好，我係 Carmen。咁我平時咧就係影開一啲日系相啊，或者啲 creative 嘅相啦。咁又做開平面 model 啦，亦都有做過電視廣告嘅 model。咁呢個咧就係我嘅 IG 啦。咁大家記得 follow 啦，同埋幫我 like 啦，同埋 share 我啲 post。犀利啊！一開始佢識得 like share 同埋 subscribe 啊，勁過我哋。好啦，咁我哋今日其實係做咩咧？因為咧我就問阿 Nikon 咧就借咗啊最新嘅一支咧40mm 移光圈嘅鏡頭。咁我會連同啦 CFC 啦同埋 Nikon 嘅 Z7 啦，就會做一啲評測去試一試佢嘅。咁啊事不宜遲，不如我哋開始咯。好，Go！咁鏡頭啦，佢係恒定2光圈嘅，咁啊而佢最細光圈咧係可以去到16光圈，咁而鏡身咧係有呢個防塵防水滴嘅設計啦，咁啊你話落下啲即係毛雨啊濕濕地嘅環境咧，用都冇問題嘅。咁首先咧，我哋就講一講支鏡嘅外形先啦。咁啊同咧其實Nikon 其他鏡咧都係咁上下，即係個 design 係冇乜 design 嘅。佢主要啦上邊就會只有對焦環啫，就冇光圈環嗰啲嘅。但係拼落去CFC 度咧，我覺得都還可以。咁當然啦，我係用家，我係貪心啲嘅。咁我梗係希望佢出咧就好似28mm 咧嗰支咁樣咧係復古嘅外形啦。咁反而出嗰支你就可以襯翻晒其他機都得啊嘛。咁啊襯落呢度就會 perfect 啲咯。咁所以我覺得希望可以靚仔啲。Forever. I'm loving this moment. Can we stay here? 我要揾前景咯，我冇個人唔夠前景啊，我想揾隻前景。要喐先。Forever. I'm loving this moment. Can we stay here? Forever. 我成日都講啦，40呢個焦段咧，其實係好用嘅。都係嗰句啦，成日不過俾人話嘅，我成日都講就係進可攻退可守啊嘛，即係你又可以爭少少35，爭少少50，但係啲人話係咪真係咁堅啊？咁用下咪知咯。我覺得佢比50又歪少少，咁如果嚟好似呢啲範圍嘅景，即係你要影埋景咧，我覺得係好啲嘅。但係佢就冇50嗰個壓縮感嚟得更加好，所以就會有少少取捨。但係因為而家我呢個咧係 APS-C 啊，佢係個等效焦距去到60，但係如果你話擺翻落去 full frame 佢40就會比較歪啲咯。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試一試咧係 AFC 啦，眼球追焦嘅效果咯。咁我哋 model 咧嚟向前行下，係啦，左右喐下，係啦。咁你咧都見到咧係追得都非常之速度快嘅。咁我哋而家咧就試一試咧呢個單點對焦嘅效果啦。嚟，我哋對一對 model 啦，再對翻後邊，再對翻前邊。咁樣佢係一個咧內對焦嘅設計啦。咁個對焦咧都係非常之快嘅喎，都唔見會有拉風箱嘅情況出現嘅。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唔知係咪因為價錢問題啦，即係反映質素啦。咁佢咧就係呢個膠掹嘅。咁有啲人就會覺得膠掹咧可能會冇咁襟用啦。咁但係我覺得 touch wood 用都，除非你係咁插掹嘅啫。正常嚟講應該都冇乜問題嘅。咁另外一樣嘢就係佢重量非常之輕啦。咁佢只係170克嘅啫。咁你配埋咧落去 CFC 部機度咧，其實個重量非常之輕。咁但係都係嗰句啦，因為 CFC 其實我覺得咧佢個膠感比較重啊。咁啊襯翻落部機度啊，成部機就會膠咗少少咯。但係外形 OK 嘅。咁而佢 filter size 咧係52mm。咁一般嘅定焦大概都係呢個 range 㗎啦。咁啊用翻啲普通嘅 filter 得㗎。咁你可以裝下啲星鏡啊、Black Mist 啊入落去咧都可以用得翻啊。咁始終啦，42光圈呢支咧都係一支嘅全片幅鏡頭嚟嘅。咁而佢嘅最近對焦距離啦係0.29米。咁我就攞翻咧 Z7咧嚟睇翻咧，究竟佢最近可以對到幾近咯喎？睇下先。
咁啊，大概咧係呢一個位置嘅距離咧，就可以對到焦影得到噶啦。咁最近對焦距離咧就係咁上下啦。Forever, forever, forever. I'm loving this moment. Can we stay here? 價錢方面咧，佢係2280蚊嘅定價啦。咁基本上嚟講，我覺得都係算係一支幾抵用、幾方便，即係好似以前呢一啲嘅50.8咁咧。咁你可以帶出街方面，一支有少少歪，一支又可以影到人像嘅鏡頭。咁配落去，無論係 Z7 或者 ZFC 咧，又唔會話太巨型。咁我覺得呢支亦都可以值得係入手嘅一支嘅鏡頭啦。咁啊，雖然做工方面係交咗少少，但係其實佢嘅影像質素啊、對焦速度咧，佢都係交足貨俾你嘅。擺第一支旁身啦，我覺得都係唔錯嘅。特別新聞報告，咁我哋今日咧呢個評測咧就到此為止啦。咁如果中意我哋條片嘅話咧，記得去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個頻道啦，同埋要撳埋model 嘅鐘仔啊，唔係撳 model 鐘仔，撳埋留意埋 model 嘅 IG 係啦。咁啊撳埋我哋嘅鐘仔就會第一時間收到個影片通知啦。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Do you know I'm looking